呢度就係張家界一個好出名嘅人造景點72期樓。與其話佢係景點，我就覺得佢更加似一個商場，裡面嘅嘢乜都有啲，我覺得都幾雜亂下嘅。呢條片就係帶大家走入呢個東一忽西一忽乜都有啲嘅72期樓啦，跟住再食埋土雞鍋，終於喺張家界揾到啲冇辣椒嘅嘢食啦。呢度有個目錄，如果你想重溫或者跳走某啲片段，可以自己喺度揀嚟睇嘅。好啦，尋晚喺鳳凰古城咧就過咗開心滿足嘅一晚。咁而家一起身咧就係咁嘅景況嘅，好靜啊！咁一起身又見到鳳凰古城嘅另一番味道咯。不過我都係中意呢度嘅夜晚多啲。而家呢份寧靜同佢夜晚嘅對比咧，實在太大啦。如果大家想知佢夜晚有幾熱鬧咧，睇翻我上一集啦。我住呢間酒店咧就包咗早餐嘅，而家就行過對面食早餐啦。咁啊，酒店啲自助早餐咧，我不嬲都冇好大期望嘅。從來冇期望就唔會有失望啊嘛。好啦，咁啊攞咗啲嘢食翻嚟，咁都係啲填飽個肚嘅 level 嘅嘢啦，就唔好預話有乜咁好食。由於陣間翻去張家界咧，我哋會上多次國家森林公園嘅，咁上面都係冇咩好食嘅，咁所以我哋早餐咧雖然覺得唔係咁好食啦，但係都要讚飽自己咯，先有氣力去行噶嘛。嗱，食完早餐咧咁就走啦，翻去張家界啦，咁再影下呢間酒店個門口啦。再見啦，鳳凰古城。咁我哋要翻去張家界啦。多謝你俾咗一個精彩嘅夜晚我。大家如果離開張家界玩呢，又中意夜蒲嘅呢，真係留翻一晚喺鳳凰古城玩，個氣氛唔錯，個景又靚嘅。嗱，喺鳳凰古城揸翻去張家界呢，要3個鐘，咁呢個係中途休息站嚟嘅。落車少咗個便，咁啊繼續上路啦。嗱，歷時3個鐘車程咧，咁啊翻嚟張家界武陵源呢邊呢間酒店啦，我哋 book 咗呢間嘅。咁我哋租嗰個導遊嘅服務咧，亦都喺度結束啦。餘下咧就係我哋自己嘅自由行啦。擺低行李之後咧，就再去張家界國家森林公園，因為嗰張門票咧買咗之後4日內可以任去嘅。嗱，咁啱啱搭完的士咧，又再嚟到呢個張家界國家森林公園嘅入口啦。因為我第一日咧有好多景點睇唔到啊，所以我就翻多嚟多一日。咁今日咧係睇到翻啲景點嘅，咁啊真係多謝天公造美啦。雖然落雨啦，但係都俾我睇到翻呢啲景點咯。嗱，呢度就係張家界國家森林公園嗰啲景啦。咁但係詳細嘅景咧，我唔喺呢條片再講啦，因為呢啲靚景咧，我已經剪晒落張家界國家森林公園嗰條片度噶啦。如果你未睇嘅，去睇翻啦；你想重溫嘅，都係去嗰度睇翻啦。嗱，咁我睇完呢個張家界國家森林公園嘅阿凡達拍攝場地咧，完咗佢嘅心願咧，咁而家就翻酒店休息先。嗱，呢間酒店咧嗰啲嘢唔係話好好嘅，咁但係佢最特色咧就係咧喺窗邊咧有一個浸浴嘅地方。咁呢個設計確係唔錯嘅，但係佢其餘啲嘢就一般般咯。酒店外面個景都冇乜特別咯，但係房裡面有得浸浴，我會諗起 Banyan Tree 嗰啲咁嘅酒店。同埋呢間酒店另外一個得意之處咧，就係有啲人養嘅狗仔貓仔喺度嘅。咁呢隻狗仔幾乖嘅。咁每次我哋等車嗰陣咧，佢就會自己擔啲咧佢覺得係玩具嘅嘢過嚟同我哋玩咯。即係例如啲石仔啊，或者啲木條啊咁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出發去我今集主要去嘅地方，就係72期樓啦。由武陵源呢邊坐滴滴去72期樓，大約係需要35至40分鐘到啦。嗱，我見到咧前面有棟嘢着晒光紅色嗰棟，我以為係72期樓啊，咁但係影下就知道啊，原來唔係嚟嘅。咁啊，再去前啲呢棟先至係，呢棟就係啦。我就覺得咧呢棟嘢咧日頭就唔係咁靚嘅，我就建議大家夜晚嚟咯。嗱，睇唔睇到佢夜晚着晒燈嗰樣 OK 嘅，佢有一種咧熱鬧得嚟帶點雜亂嘅感覺啊。咁又着晒燈咁樣，其實我會諗起以前香港嘅九龍城寨嘅。有陣時我諗緊，如果香港唔係將九龍城寨拆晒嘅話，將佢活化咗，其實都係一個幾吸引嘅景點嚟嘅。好啦，落咗車啦，咁而家就買飛入場啦。係啦，呢度都要買飛入場嘅。嗱，咁我就夜晚6點幾嚟到啦，咁買埋飛入去咧，就夜晚7點鐘到啦。咁佢啲表演咧就啱啱開始啦。嗱，咁有啲苗族嘅女仔喺度，定係唔知佢哋打扮成苗族定真嘅苗族，我就唔知啦。一入騎樓，夢回青年。好啦，7點啦，咁佢哋啲表演開始啦。咁首先喺門口呢度會有人打下鼓咁樣嘅。
嗱，跟住呢4個靚女咧就會隨機咁樣請酒俾啲客人飲嘅，咁但係得4杯嘅啫。山泉之清甜，融五谷之精华。今日让我们共饮此杯，阅历此情，踏遍青山人未老，趁兴而来，尽兴味。来，朋友们都可以來嘗。咁企我隔離啲觀眾都好進取啊，遞隻手出嚟。咁我冇遞隻手出嚟，佢就冇俾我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就行入去72騎樓影俾大家睇啦。嗱，佢最特別咧就係中間有個窿嘅。咁夜晚着咗燈呢個樣咧就 OK 靚嘅，大家夜晚嚟咯。日頭就我搭車經過日頭望過就冇夜晚咁靚。嗱，咁我一路行一路講下佢係咩嚟嘅啦。咁其實佢都係起出嚟嘅一樣嘢嚟嘅，即係唔係嗰啲有咗好耐嘅古蹟嚟嘅。入到嚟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大型嘅商場嚟嘅。點解我咁講咧？都係啲商店餐廳為主咯。咁就再搭少少呢度嘅表演咯。即係你唔好諗住入到嚟係睇 show 啊嗰啲，其實佢只不過係一個好大型有少少建築特色嘅商場，再加酒店咯。係有酒店嘅呢度。我覺得嚟行下係無妨嘅，但係唔好咁大期望。我唔覺得佢好好玩嘅。同埋佢個感覺有啲雜亂咯，呢度又有少少似澳門定香港咁樣。佢無論係啲表演啦定啲建築物咧，都係將所有嘢混合埋一齊，乜都有啲咁樣咯。即係佢湊合咗好多嘢喺裏面，咁個主題就以湘西為主啦。咁但係都混合咗好多其他嘢喺度。佢湊合得嚟咧冇乜條理嘅，有少少亂嘅。大家嚟到就知我講乜㗎啦。啲嘢係好東一忽西一忽咁樣湊合埋一齊嘅一個地方咯，主題同故事性都略欠咯，所以我就同大家講，你以一個行商場嘅心情入去，咁就冇乜失望噶啦。即係你唔好期待裡面會得到啲乜嘢好有內容或者好有內涵、好有歷史價值嘅嘢，咁呢度係冇嘅。好啦，咁佢同一般商場唔同就係佢會有啲 show 喺度表演嘅，咁但係都唔好期望太高啦。好啦，佢差唔多開始啦，咁我就影俾大家睇啦。9宫18朝，72騎樓，便是其中之。
and live with wonderful memories。好了，朋友们，那么接下来我们要有请到的是我们少数民族的阿哥阿妹们，他们将以载歌载。好啦，咁佢啲 show 咧就斷斷續續咁樣。可能我睇完《魅力雙棲》啊，即係個對比太大。嗱，《魅力雙棲》咧早嗰幾集咧，大家如果有睇過咧，我係可以好清楚講到俾大家聽，我睇過啲咩，裡面有故事噶嘛。咁但係呢度咧嗰個72騎樓嗰啲 show 咧，我係講唔到嘅，我就係知係一啲表演咯，跳下舞啊，有個天外飛仙飛過啊，跟住嗰啲人想點火，但係最後尾又冇點到火咁樣咯。嗱，我而家行咗入間鋪頭睇咧，見到有朱砂賣，咁朱砂咧都係張家界嘅名物嚟嘅，不過我就冇買到啦。係啦，咁我繼續周圍行下俾大家睇啦，因為佢都周圍有啲細嘅表演嘅，大家嚟到就隨心行咧，睇到就睇啦。因為佢啲嘢都好雜亂，我講唔到俾大家聽，邊忽打邊忽。總之呢度就2個字形容晒啦，雜亂。好啦，行到嚟呢度有個爬刀梯嘅表演，即係中間嗰堂梯咧係刀片嚟嘅，咁佢就爬上去咯。表演開始。嗱，會越爬越高嘅，咁啊較少少快鏡先。拜觀音，鼓掌的都是菩薩，都是觀音菩薩。禱告天地。大家好，祝大家健康又發財，掌聲呐喊聲一起來啊！好啦，到頂啦，咁個表演就完㗎啦，佢會慢慢落翻嚟，就係咁㗎啦。跟住行咗去第二度咧，突然之間又見到孫悟空啊！咁呢個孫悟空好高啊，不過可能佢對腳係裝假狗先至有咁高。嗱，其實呢個72騎樓咧，主要最多人都係中間嗰度咯。佢側邊有啲後街橫街咧，都唔係話咁多人嘅，甚至有啲鋪頭係冇開，或者有啲位係吉咗嘅。呢個我有玩，好玩，咁就10蚊買一碗酒。咁然後咧，你飲完嗰碗酒咧，就可以掟埋去。你掟中嗰個羅間咁嘅嘢咧，你掟到佢個羅間響咧，就可以免費送多你一杯嘅。咁10蚊一杯酒仲可以買之前試味嘅喎，咁我就試咗女兒紅啊、狀元紅啊。即係幾款咁嘅酒啦，咁都甜甜地幾好飲嘅。咁我就俾10蚊飲咗碗女兒紅，咁啊到我掟啦。哎呀，掟唔中，咁就攞唔到嗰碗免費酒啦。咁呢度係幾好玩嘅，即係大人又中意飲酒嘅可以過嚟試下咯，10蚊啫嘛。你掟中咗呢嚿嘢咧，就可以送多杯俾你咯。好啦，肚餓啦，咁啊食晚飯啦，咁就喺度食埋飯先至走啦。咁我都預咗係比較遊客價錢㗎啦，佢開得喺呢度，我就試呢間土家三下鍋。咁但係三下鍋咧我就食過啦，今次我就食呢度嘅另外一樣嘢。食嘢之前我就最中意嗌啲酒飲下㗎啦。今次我就食呢度嘅土雞鍋。嗱，大家可以睇下呢個餐牌嘅，咁啊比一般嘅餐廳貴啲。一場嚟到冇所謂啦，因為反正對我嚟講都唔覺得太貴。我自己喺啲細位度咧並唔係咩都要慳到盡嗰啲人嚟嘅。
即係當然啦，到真係要揼錢出嚟做生意啊，或者要買個物業啊，咁嗰啲我先至會嘥時間去計咯。但係平時用錢嗰啲，我自己覺得你用完都係食落自己肚，用完都係自己舒服，咁啊唔使話嘢都要咩最平咯。即係辛苦揾錢之餘，你都要使下佢噶嘛，咁先有個流動性喺度噶嘛。呢度個廚房透明嘅，咁可以睇住佢煮嘢咯。咁呢間嘢都唔係話太多客人啊，我就係中意佢咁所以佢都好快咧完成咗呢個岩耳土雞鍋俾我啦。咁咩叫岩耳咧？係生喺啲懸崖邊一隻好似雲耳木耳嗰啲菌啊，細細塊黑色呢啲就係啦。直落去咧比雲耳木耳薄身腍嘅，冇咁爽嘅，同埋好似有啲炒炒地咁嘅感覺咯。咁呢啲土雞咧幾有雞味，但係啲肉比較韌嘅，同埋佢唔算好多肉咯，即係骨多咯。咁個土雞咧滾出嚟嗰個湯底個味道都唔錯。當然我知道嗰個湯底一定唔係淨係用我落單嗰隻土雞去熬啦，同埋我自己都有煮餸噶嘛，即係你唔會咁快煮到個咁白咁重味嘅雞湯出嚟嘅。另外再炒咗碟菜咁咯。咁今餐係比較清嘅，因為唔想再食嗰啲辣椒啊同埋嗰啲臘肉嗰啲嘢啦。咁啲土雞肉咧個質地真係唔係咁好食嘅，但係個味 OK 咯，同埋嗰啖湯 OK 咯。同埋岩耳比起嗰啲雲耳木耳，我都覺得雲耳木耳個質地好食啲咯。佢哋成日食辣噶嘛，但係我問佢哋攞辣椒醬，原來冇嘅，卒之佢哋俾咗啲劈豆瓣醬我。好啦，咁食飽咗，再喺呢個72騎樓行多陣啦。成餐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又唔係好好食，但係又唔係難食咯。但係我自己就對腳都攰嘅，因為我今日唔係淨係去咗72騎樓噶嘛，咁所以我都唔想周圍走啊。咁啊，梗係要善待下自己啦。咁啊，留喺度食飯咯。費事再周圍揾餐廳啦，同埋嗰啲辣椒炒肉嗰啲我都食夠咗啦，唔想食咁多餐嗰啲。因為其實我自己咧，我上面個口係食到幾辣下，但係下面個口排出嚟嗰陣係有啲辛苦啊，所以都費事火燒後欄，費事食咁辣啦。好啦，72騎樓就行完啦，咁我喺佢側邊嘅其中一個出口咁啊走啦。嗱，其實出翻去咧，佢都仲有一辣嗰啲食肆啊。仲有啲鋪頭仔可以睇下咯，同埋你呢度就會見到呢間酒店嘅門口咯。好啦，拜拜啦，72騎樓。總括嚟講係一個有表演睇嘅大商場咯，但係內容就冇乜嘅。好啦，翻嚟酒店啦，最後尾影少少呢間酒店個天台花園同埋佢嗰啲貓仔俾大家睇下啦。係啦，如果你驚貓仔狗仔咧，你就唔好住呢間酒店啦。但係我就幾中意動物嘅，所以我就好 buy 佢哋有呢啲動物喺度咯。呢個就係佢哋嘅天台花園啦，不過都幾黑掹掹啊，冇咩睇，所以我就落返嚟睇貓仔好過啦。咁今集分享差唔多啦，下一集呢，就係我今次張家界之旅嘅大結局。我喺張家界嘅最後一日會去埋張家界第3個好出名嘅景點，就係大峽谷啦。嗰度仲有條好長嘅玻璃橋嘅，咁約定大家下集喺張家界大峽谷見，拜拜。介紹翻先，你睇緊嘅最愛煮食男頻道係以煮嘢食為主，另外都會有飲食同埋去旅行嘅分享。睇完條片中意嘅就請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咁你就會收到我每個禮拜上載新片嘅通知噶啦。多謝大家先。